10大最受最不受歡迎嘅點心。咁我真係我其實我一睇，有啲咩點心唔受歡迎咧？係咯。咁但係嗰啲點心，你哋係即係每次去親都一定係唔會食嘅。其實大部分都會食。係啊，其實嗱，簡單講講啦，由第10位去到第6位先啦。咁嗰啲都係可能即係雖然有少部分未必中意食嘅，咁但係我都相信大部分都中意食嘅。即係譬如話豉椒排骨啊，我中意啊。呢個第10位，呢個第10位係啦。馬拉糕啊，呢個第9位，糯米卷第8位，馬蹄糕第7位，同埋鴨腳扎。鴨腳扎嗱，鴨腳扎咧喺香港嗰陣時就好容易食到，所以我都會有叫嘅。甚至乎我阿爸我阿媽咧，佢出去食佢都會叫嘅。咁但係嚟到溫哥華之後，我覺得就比較少啲。係啦，嗱，如果有嘅話咧，我都會叫。我中意食雞扎多啲，都冇所謂。咁我想問啦，雞扎好，鴨腳扎好，咁佢入邊包羅萬有噶嘛？係啊。咁你哋會最中意食鴨腳扎入邊嘅邊一樣嘢？雞扎入邊嘅有邊一樣嘢咧？如果兩樣揀，我揀雞扎。我梗係揀雞扎啦，我中意食入邊個魚肚噶，因為佢索晒啲汁好好味噶。都係。我都係。咁除咗魚肚之後第二樣係咩啊？嗰嚿雞咯，我係嗰個腐竹。腐竹啊！包住嗰個腐竹。咁啊係都好食嘅，因為佢係索晒啊嘛，又係索晒嘅。咁雞都中咧，我反而中意食腐皮卷。但係腐皮卷係炸腐皮卷啊！仲有鮮竹卷鮮竹卷啊，鮮竹卷，鮮竹卷又好食啊！鮮竹卷係啦，鮮竹卷又好食。我開頭以為鮮竹卷會係一啲10大不受歡迎嘅點心之一嚟嘅，係，但係竟然唔係，佢唔喺度。咁啊好啦，除咗鴨腳扎啦。跟住之後嘅鯪魚球，鯪魚球都有食嘅，不過又係我諗嚟咗溫哥華比較少見啲咯。我唔知大家，我就好少見到有鯪魚球食咯。係啊，如果見到我想食噶，其實鯪魚球我中意食。係都 OK 嘅，都 OK 嘅，都 OK 嘅。咁啊，跟住啦，哇呢個咧就好奇怪啦，第4位灌湯餃。佢話唔受歡迎話吓，記住話係。因為唔受歡迎嘅原因，其中嘅原因就係貴啊。貴啊！咁啊係，咁啊係，咁啊係。咁但係呢個第3位好奇怪，鳳爪唔貴啫。係啊，我同埋鳳爪一定要黐埋排骨噶。係啊，鳳爪排骨啊嘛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個咧就山竹牛肉第2位唔受歡迎噶。OK，咁啊，跟住啊，你真係估唔到。即係最喺網上邊最多人話唔中意食嘅一個嘅點心，究竟係乜嘢咧？潮州粉果。我同埋周國賢咧就好 like 呢個潮州粉果。係啊，我中意噶。但係呢個講中咗我最唔中意食嘅嘢，潮州粉果係其中一樣我係最麻麻地嘅點心之一。仲有一樣嘢喎，呢個係唔單止喺酒樓可以食到喎。我記得我近時細個咧喺街邊啊，係啊，街邊都有得買噶。係啊，但係街邊嘅潮州粉果咧就睇係一檔檔嘅，唔係檔檔會有花生。但係肯定就有沙葛，一定有嘅，因為平啊嘛，佢嗰啲係咪啲碎肉啊、剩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咧，但係我咧，即係我唔知周國賢啦。其實我又唔介意佢個皮厚噶。我都唔介意噶。即係可能有啲人好介意噶嘛。我唔介意個皮厚噶，因為我覺得潮州粉果就係皮厚噶啦。如果唔係皮厚嘅，嗰隻就係叫係啦鵝仔粉果或者鮮蝦粉果啦。鮮蝦粉果係啊，同埋一定要點埋佢嘅辣椒油嘅。哦 ，very good 啦。係啊，呢個嗱呢個細個唔識食嘅，但係大個咗就開始食啦。張住個口咁樣，即係佢好厚皮嘅時候，唔係，因為比較 chewy 啲咯。嗱，咁啊睇下你可能本身你中唔中意食呢啲即係好 chewy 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即係好多時而家即係近呢幾次翻香港咧，我都會食腸粉啊嘛。係。咁好多時就可以俾你喺上邊加魚蛋啊、燒賣啊咁樣噶嘛。咁有啲鋪頭咧係可以加埋個粉。哎呀，我一定會加粉過啦。我都係。因為燒賣就經常食啊嘛，係啦，我都係多數都係加粉。即係如果有得揀嘅話，我一定加粉。我都係嘅。呢個係我唔敢想象嘅，因為我一定係唔會點嘅。